Hello， 各位好，歡迎嚟到詩畫人生。師傅你好啊，東東你好。咦，2025年啊，快將完結噶喎。咁我哋由今集開始咧，都會同大家各位朋友仔分享咧嚟緊下年2026年嗰個運程噶，馬師傅。冇錯啦。好，咁咧，因為下年咧就係馬年，不如我哋由馬年開始講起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咁我哋由馬講起先啦，因為馬尊係主角啊嘛，佢係太歲啊嘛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睇咧馬年嗰個出生年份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咧分別就係1954、1966、1978、1990、2002同埋2014年嘅。嗱，咁馬咧出年咧得兩個吉星，一個叫做歲駕啦。其實呢個歲駕意思就話佢係太歲啊嘛，我覺得嚟到啦咁解啫。咁仲有個將星，將星咧就係話對嗰啲制服部隊嘅人朋友咧係特別有幫助嘅，容易有升級機會咯。但係咧問題就係話佢有成4粒空星咁多喎。咦，咁邊4粒空星咧？空星你有三刑啦、伏屍啦、劍鋒同埋太歲。咁佢係太歲，咁啊呢粒太歲星咧就係意思就唔係好大嘅，不過係多阻滯咁解嘅啫。咁我哋講下三刑星先啦。三刑就係話容易有官非同埋病。咁伏屍咧代表容易跌親，劍鋒咧就係容易被利器所傷，同埋容易俾人督背脊。咁大家都要留意下咯。咁啊，講完吉星同凶星咧，我哋其實同嗰個飛星圖都有啲關係㗎，係嘛？係啦，因為咧馬就喺南方啊嘛，咁佢今年個飛星咧就係個五仔去到嗰個位啊，咁所以咧佢就係講三刑就係話，佢五仔去到佢嗰個位咧就容易有腸胃病啦、呼吸系統毛病咧，同埋心血管嘅病嘅。咁如果血壓唔係咁好嘅朋友咧，大家就要多啲留意自己嘅血壓狀況喎。咁就話講伏屍啦，伏屍就係話行路嗰時咧會容易跌親啊，容易跣腳啊，所以大家行路嗰時咧盡量就唔好睇手機啦，因為跌親都唔知有咩受傷程度唔知噶嘛。咁啲朋友仔就要留意翻咯。係啦，咁劍鋒就話講咗啦，係容易被刀啊剪嗰啲利器所傷啦。咁啲家庭主婦喺屋企煮飯咧，咁要用菜刀切嘢噶嘛，咁你多啲留意啊。咦，咁頭先師傅都講咗督背脊喎，咁係咪都係屬於劍鋒咧？係啦，即係呢個劍鋒有個壞處就係話咧，你做嘢又好，或者係啲朋友之間嘅交往都好啦，容易俾人喺背後講閒話咯。咁呢個咧都要留意翻啊，因為真係俾人督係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啊，如果佢唔係講得太過分，我當聽唔到咯。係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睇翻佢整體馬年朋友仔個健康運好唔好啊？頭先都講咗少少喺三刑同埋伏屍啦，腸胃跌傷啊之類嘅，仲有咩特別要注意啊？師傅特別要注意就係話咧，如果係女性嘅咧，要多啲留意自己嗰啲生殖器官嘅毛病啊。即係女性病係嘛？係啦，女性病啊，所以有得驗身嗰啲咧，記得去驗啊，出年。咁啊，記得啦，係啦，因為身體檢查都好緊要噶。好啊，咁跟住我哋睇翻佢個馬年朋友仔嘅工作運又如何咧？工作運制服部隊就會好啲嘅，如果係普通文職嘅咧就平啦。升有冇晉升機會啊？文職嗰啲機會難啲啦。如果你着制服嘅，譬如你做警察啊、軍人啊嗰啲咧，咁你係屬馬嘅，咁出年嘅晉升機會會大好多咯。好，咁啊，如果工作運就跟住都會同財運有啲關係。財運就普通㗎咋。整體財運如何咧？又財運只有係正財，唔會有偏財。即係投資方面有冇啲需要留意嘅地方啊？盡量忍手啦，出年唔係一個投資嘅年份嚟嘅。即係屬馬嘅朋友仔可能要忍一忍。係啦。係咪比較上大嘅投資都要小心啲咧？如果你大嘅投資就話，譬如你買啲好多錢嘅股票啊、買樓嗰啲咧，真係要認真考慮下啦。咁你話六合彩咁，梗係做善事冇所謂啦，幾廿蚊嗰啲。即係小賭咧都可以嘅，大嘅投資可能屬馬嘅朋友就要留意翻啦。冇錯啦。好，咁跟住大家都好關心話姻緣又點樣咧？我哋講桃花就係子午卯酉4個桃花啦。咁呢個午咧，出年係太歲。咁桃花方面係會有嘅，但係咧，只不過係
易來易去咁咯，唔會話有咩大嘅結果咯。單身嘅朋友個姻緣會唔會都會嚟咧？今年會嚟嘅，但係會係容易散咯。會散，即係霧水桃花。係啦，但係夫妻之間咧個感情都拗撬啊。咁因為好火氣，大家脾氣都唔好。即係可能大家要忍讓下。大家要多啲忍讓，同埋即理解下對方講咩咯。嗱，咁我提醒下大家啦，如果你屬馬嘅朋友咧，記得去拜太歲同埋攞咗太歲符。咁我哋通常咧去啲廟嗰度咧，我哋去燒太歲啦，佢有條符俾你嘅。咁你就將條符咧交俾個廟祝，佢會幫你過火。咩叫過火咧？就將啲符咧喺個香上面轉3個圈，順時針嘛。轉3個圈俾下你，咁嗰條符咧先會有效嘅。哦，咁啊，各位朋友仔啊，真係要留意啦，唔好淨係攞咗就走啊！記住，如果你唔過火，你帶上身係冇乜作用噶喎。明白晒。好，師傅，跟住我哋講下羊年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，羊年咧，我哋睇翻個生肖年份先，分別就係1955、1967、1979、1991、2003同埋2015年嘅。係啦，咁屬羊嘅朋友咧，出年係有2粒嘅吉星，一粒叫天空，一粒叫太陽。天空咧係代表你多幻想、多創意啊！咁你從事創作啊，或者係啲科技行業嘅人咧，出年咧就會特別多 idea 啦。咁太陽星咧係男性貴人嘅星嚟嘅。咁如果你嘅上司啊，係男性嘅咧，咁對你嘅事業方面好大嘅幫助咯，佢會睇得起你咯。咁啊，大家留意，如果有男上司，可能都係你嘅貴人之一噃。係啦，咁但係空星有3粒嘅，一個板安，一個黃幡，一個晦氣。咁咩個板安咧？就係話出行驛馬，你見一個安，即係馬鞍個安啦。咁以前啲朋友咧去遠行梗係騎馬噶嘛，以前冇車啊嘛。咁佢依家星咧就俾佢多出動咁解咯。咁其實係咪同驛馬嗰個差唔多嘅咧？差唔多。即係如果你嘅工作係譬如做 sales 啊嗰啲咧，周圍走嗰啲咧，咁有呢一星幫助咧，就會好啲嘅。即係大家都係比較辛苦同埋忙啲咯。咁黃幡就係一個虛耗嘅星嚟嘅，都幾容易會個人攰啊，容易病啊，同埋容易即係唔精神咯人。即係對健康都唔係咁好啊！呢一個星係啦，咁另一晦氣咧就係話你個人嘅情緒唔好啦，情緒唔好，跟住做事多阻滯啊，唔順利咁解咯。明白。好啦，我哋睇完呢個吉星同空星咧，我哋又睇翻個飛星圖喎。咁啊，未羊究竟喺咩位咧？下年嘅飛星圖裏面，未嗰個位就係一個西南面嘅七仔位。咁呢個七仔咧就麻麻地啦，佢冇乜氣嘅呢粒星就咁，所以出年屬羊嘅朋友咧，個運氣係好普通、好平無奇嘅，即係平平穩穩地。係啊，但係大家要多啲忍讓啦，同埋你覺得呢個啲嘢唔就你咧，係要正常嘅出年，因為你個粒星冇運到啊。明白。好啦，咁我哋嚟跟住咧睇下羊年嘅朋友仔健康運如何咯。健康運就真係麻麻地啦，因為容易感冒啊，容易手痛腳痛啊，總之個人就係唔精神咯。係咪小病多咧？小病多係啦。大病會唔會都大病就冇乜嘅，但係你成日都唔舒服，咁你個好煩咯。咁大家要注意下呢個健康咯。係啦，冇錯。咁跟住工作運又如何咧？工作運，如果你係做嗰啲文職，就靠創作嚟做咧，就會好啲嘅。平時嗰啲其他嗰啲工作咧，就係好悶咯，同埋平淡咯。即係冇乜特別高低起伏嘅意思。冇嘅，好平淡嘅出年。都係平穩嘅意思啦。好啦，咁啊，跟住財運又點啊？財運有正財就冇偏財。都係唔好話特別啲賭博嗰啲係嘛？所有賭博、投機、投資嗰啲咧，真係要留意啦，要盡量忍手啦。因為個時間唔就你啊嘛。時間唔就嘅。係啊。咁啊，跟住睇下姻緣咯，單身或者結咗婚嘅朋友，我哋又要注意啲咩咧？女性嚟講咧，即係你嘅姻緣就會旺少少嘅，男性就差啲啦。咁但係問題就係未到時候啊嘛，所以姻緣都係
拍下拖先啦。拍拖先，即係可能未到談婚論嫁嗰個地步啦，係嘛？冇錯啦，哦，明白晒。咁啊，整體羊年都係穩穩陣陣喎，師傅。好普通㗎咋。咁但係咧，我記得一樣嘢就係話，出啲羊年嘅朋友咧，除咗要攝太歲攞太歲符之外咧，就係攞一條招財符啊。招財符啊，咁如果你識得師傅嘅，咪叫個師傅幫你 set 條招財符啦。咁因為咧，羊年嘅朋友出年嘅財運會弱啲嘅，所以咧呢個招財符咧會令呢個方面有幫助咯。即係幫你提升翻嗰個運氣，係啦，嗰個財運會好啲嘅。冇錯啦，冇錯。咁啊，記住啦，如果啲朋友仔咧，羊年朋友仔寫咗條符之後個招財符咧，咁記住就擺銀包裏面咯喎。啊，擺銀包或者擺電話殼都得嘅。係啦係啦。但記住喎，啲符唔可以坐嘅喎，一坐條符就冇嘅咯喎。同埋唔可以跌落地下啊嘛。啊，盡量唔好俾佢跌落地下咯。係啦，咁啊呢個都要大家留意翻嘅地方啊。係啦。好多謝師傅，今集我哋就分享咗馬年同埋羊年運程啊。係啦，咁我哋下一集咧就會繼續同大家分享翻猴年。同埋雞年。雞年係啦，辛酉啊，係啦，咁啊繼續分享翻下年嘅運程，咁啊大家留意翻咯喎。係。好啦，咁啊下集再見。拜拜。